番醬欣宜偷食大隻 ABC。下個月25歲嘅欣宜，前日傍晚6點幾去咗中環歌賦街嘅露天 cafe 曬嘢。曬乜嘢？曬麒麟臂咯，仲有虎背、熊腰、大碌髀。哇，比之前起碼肥咗10磅啊！挺胸收腹冇用噶，唔好呃自己啦 BB。見到晒啦，你隔籬有個靚仔嘛，走都走唔切啊！混血版李治廷仲含情脈脈咁望住欣宜。誒，咪住，你唔係有個跑手男友 Mark Ryan 嘅咩？曝咗光，馬上撇，不過係撇去對面間餐廳。估佢唔到啊，越醬爆越旺桃花，但之後仲要幫修身堂拍廣告，唯有齋飲唔食啦。唉，欣宜依家成個波咁，查實佢真係同個波冇分別噶，時脹時漏氣係咁擠。所以話呢，人體的奧妙係咪好奇妙呢？